其實近年只要你喺現場聽過黎明唱歌嘅人，都會話佢唱 live 沉穩有力，把聲 keep 得好好，好乾淨，好清晰，一啲都唔老氣啊，仲好聽過佢以前把聲。最近黎明喺澳門開演唱會，好多觀眾都問佢嘅熱水壺係裝啲咩水。Leon 就首次公開佢嘅壺聲秘密，就係羅漢果水啦。羅漢果水。其實呢個方法我好多年前喺我本書都有教大家嘅。我試過好多咩半大海鹹竹風都冇用，最有用都係羅漢果水。但係真係估唔到我同我偶像都係飲同一隻嘅壺聲水，真係英雄所見略同。講返黎明，我就想幫黎明平反一下嘅。佢成世人其實只係走過一次音，但係就俾人講足一世。但係佢一直冇介意人哋笑佢，相反佢一直沉着應戰，用實力一步一步走到今日。佢而家都差唔多60歲啦，佢把聲仲可以保養得咁好，除咗因為有羅漢果之外，仲有就係佢好知道自己應該做乜，唔應該做乜。近年佢只會企喺度唱慢歌，坐喺度唱快歌，佢根本唔需要做任何花巧嘢去討好任何人。但係佢開演唱會就一定爆晒場㗎，佢真真正正做到要贏人先要贏自己。最後我想同大家講，保養聲音同保養身體都係一場持久戰。如果你都想 keep 住把好聲音，除咗可以試下羅漢果之外，最重要就係要保養好自己嘅身體。咁你就可以好似 Leon 咁，路遙知馬力，日久見黎明，明就明，唔明就黎明。